不過我由出生前開始講係啦，即係我知道污染咧會令到容易早產啊，因為空氣裏邊嘅一氧化碳啦，同埋其他污染物咧會令到個 BB 咧未夠40週咧已經出世，38週前已經出世。咁影響係咩嘢咧？就係你太早產嘅話，個氣管同埋肺泡個成長咧就冇咁好嘅。咁變咗個將來個小朋友出咗世之後咧，個肺嗰個功能咧係比順產40週出世嗰啲係差啲。當佢又受到感染嘅時候咧，因為細路仔嗰時都會感染啦，病毒感染啦、流感啊、傷風啊、呼吸合細胞病毒啊，好容易有呼吸衰竭啊，或者係呼吸失調嘅現象，需要入院啦，需要用氧氣支持啦，或者用機器嚟支持嘅呼吸咁樣。咁變咗，而當然當呢個流感同埋呢個氣管微支氣管炎加埋空氣污染，就一齊影響一個唔完整或者係發造得唔好嘅氣道嘅話咧，好容易咧就會呼吸會有問題，唞氣辛苦啊，要氧氣唔夠啊，需要入院嘅。咁即係變咗空氣污染係令到個氣管先天已經有問題，早產。個污染令到病毒嘅感染嘅影響更加係嚴重，而令到本來唔使入院嘅話咧，佢都要入院。因為病毒感染令到嘅氣管咧嗰個表皮咧係受損，而令到外露嗰啲咧係咳嗽嘅感應器。咁嘅話咧，佢有啲空氣冷空氣啊、乾空氣經過時就會好容易咳嗽。咁啊啲叫做即係病毒感染之後嘅呼吸系統嘅過敏反應。咁當你有咁嘅過敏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咧有污染指數高嗰陣時候咧，就刺激佢咳嗽。所以變咗譬如病毒感染之後，可能咳2隻禮拜、3個禮拜咧正常嘅。咁有一部分小朋友就所謂咳多過4個星期嘅。咁任何人或者兒童小朋友咧，一病個咳嗽多4個星期，我哋係要檢查研究。咁而喺呢個個案裏邊就會係病毒感染之後啦，有個後遺症就係長期嘅咳嗽。呢長期咳嗽其中一個重要嘅因素就係因為環境嘅污染指數高，令到氣管咧康復唔到，或者容易咁持續咁咳嗽。慢性咳嗽其實最個定義就係咳多過4個星期咯，因為細路仔嗰時候都會有傷風啊、喉嚨發炎，嗰咳嗽咧係短暫2至3個星期，4星期或以上咧，好多時都係病態咧，要係睇醫生研究係咩症狀。咁啊最常見嘅原因第一就係鼻敏感，第二就哮喘加鼻敏感，第3咧淨係哮喘，第4就病毒感染之後咧短暫嘅氣管過敏。當然短暫意思多4個星期啦，可能係7個星期、8個星期、9個星期咁樣。呢4個因素啦，全部都會因為污染指數高，而令到佢哋咳嗽本來係咁長嘅，會延長到咁長。OK， 而令到我哋治療咧係本來反應得好唔錯嘅，會反應得有，但係冇咁好。所以變咗污染係令到醫生醫治個病人嗰個成效咧係低咗。咁所以一定要可能家長合作，即係話咧點樣係避免接觸室外嘅污染。另外自己屋企裏邊當然室內都有污染啦，咁一定要話俾佢知喺室內裏邊要一可以控制到嘅就要搞嘅。例如話唔好屋企食煙啦，呢個最常見、最容易搞，或者最難搞，睇下邊個人啦。個通風系統要好，即係廚房嘅個油煙啊、燃燒係去室外咁樣。咁嘅話，咁就大部分做到咁嘅話咧，都會幫到小朋友。家長最驚就會變哮喘啊咁樣。咁當然哮喘好程度都係遺傳嘅。咁但係當然會唔會有後天嘅機會咧？污染指數高，有冇機會
增加變哮喘機會啦。如果空氣污染指數高嘅時候咧，或者嗰個環境空氣指數高嘅污染指數高嘅時候咧，你定時用哮喘藥個功效係有喺度，但係冇第啲地方咁好，因為嗰個地方空氣冇咁污染，所以我哋係喺一個空氣污染高嘅環境之下醫治哮喘咧，就會係事倍而功半。慢性咳嗽咳多4個星期嘅話，都因為鼻敏感原因嘅。咁而鼻敏感，我呢10幾20年咧係升緊嘅。我大約香港而家高小或者初中嘅小朋友啦，大約係有40%到嘅兒童咧係有啲鼻敏感，咁係升緊嘅。咁就你明白鼻敏感最常係咩症狀係咩咧？就係流鼻水、乞嗤啦，同埋鼻塞。咁鼻塞嘅話咧，你會點做咧？就用口唞氣。咁口唞氣其實好大問題，因為我哋鼻係有個過濾性功能㗎嘛，將佢暖化佢將啲污染物隔離嘅。咁但係如果用口唞氣嘅話咧，就啲空氣咧就直接入個氣道度，就冇經過過濾。咁就變咗鼻敏感嘅小朋友咧，會對於環境啲人影響係更加大。